最近買樓咧非常之熱門嘅一個話題咧就係4.0住宅。咁今日阿明咧帶大家嚟到咗中山嘅主城區，睇翻一個4.0標準建設嘅一個住宅啦。咁呢個樓盤叫做奇關悅來嚇。咁呢個位置嘅配套咧係非常之方便嘅，5分鐘咧就可以去到天虹廣場、利和廣場同埋華發商都等等啊。咁最大嘅賣點咧就係低密度、高品質、高交付以及高得房率呢4個賣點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參觀下呢個樓盤先。呢度咧就我哋小區嘅正大門口啦，可以見到啦呢個小區嘅園林設計係非常靚仔，係一個新中式、新宋式嘅一個園林設計美學。門口咧就有一棵羅漢松，正所謂家有羅漢松，一世無憂窮啊！而且成個小區咧係台升式嘅一個設計啦，預示我哋步步高升嚇。咁我哋門口咧仲有我哋業主樓巴可以直接翻到香港嘅喎，交通咧相當之方便啊！呢度咧就有我哋8個屏風啊，都係意住八方來財嘅。咁依家跟住嗰個鏡頭一齊入去參觀下我哋呢個小區嘅一個會所啦，同埋佢48000方嘅一個蘇式園林啦。依家翻到我哋屋宇入邊啦，咁睇下我哋呢個宋式嘅園林啦，係咪做得非常靚啊？相當之有層次感啊！一步一個景啊！咁平時咧，我哋翻到嚟呢度咧，就可以喺呢度休息下啊，同話親戚朋友過嚟呢度咧，都係相當有排面嘅。咁我哋依家就移步入去參觀下我哋呢個48000方嘅一個宋式園林啦。有5個主題打造嘅，而且咧都係打造咗非常多嘅一個水景啊，同埋我哋嘅名貴綠植，好似黃花梨木啊，呢啲都係用重金去打造嘅。睇睇每一步咧都係一個景觀，相當靚啊！咁我哋嘅在售嘅面積咧，而家有106方嘅3房、123方啊，以及148平方大面積嘅。睇下嗱，每一個地方咧都係一處景，5重嘅一個園林主題啊，成個小區咧都係一個低密度嘅設計啊，係相當之舒適嘅。咁話不多說，而家上去我哋嘅示範單位睇睇。咁嚟睇呢個戶型咧，123平方，佢可以做到4+1嘅一個單位喎。呢個咧係一個南北對流嘅，相當之實用啊！得房率咧都可以去到120%嘅。睇下呢個823方嘅一個單位，呢邊咧係我哋送嘅一間房啊。咁後期咧亦都可以改為一間書房嘅。南北對流咧，睇下呢個餐客廳咧都係相當闊落嘅，2個露台喎。廚房咧喺入邊都係相當之實用嘅。咁全屋咧都係豪華裝修啊！講翻呢度嘅配套啦，都係5分鐘嘅車程咧就可以去到周邊幾大商圈，華發商都、利和廣場啊、天虹廣場。睇下呢個戶型喎，123方竟然可以做到4+1嘅一個戶型，太誇張啦！哇，睇下呢間衣帽間嘅採光，哇，相當之靚啊！咁呢個戶型咧非常適合我哋一家4口、5口居住嘅，成個小區咧都係宋式嘅園林啊！咁如果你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咧，喺評論區評論3條路，我發資料俾你睇睇。